擺啲嘢做乜嘢？大家要笑嗱，今日咧就係阿媽93歲生日，祝阿媽祝願東海壽比美南南山身體健康。咩延年益壽。咁咧坐阿媽隔離一個係阿德，係阿媽個仔，又靈啦，又大仔。咁再隔離一個咧就係麗希，就阿媽嘅大新抱，阿德個老婆。再隔離咧就係阿講完你掟咗佢，任何時間都要笑啊！唔知幾時碌到我哋過嚟。然後 Angela，再隔離咧就係你攞個桶條遮睇。再隔離咧自我介就紹。係阿秀就係阿媽嘅，阿三嫂就係阿媽嘅第三新抱。拉新抱嘅拉新抱，拉跟住阿鐘到阿鐘，阿媽第三仔。咁咧到阿佩玲，阿媽嘅第四女。到阿 Steven 咧就係跟住嗱個老，唔係叔啊，咩老細啊？丹娜個老公，然後丹娜。咁啊，二姑姑，二姑係咩邊個？二姑係阿媽嘅第二女。先細啊！啊，孫婿。